華仔劉德華一連20場嘅紅館歌唱，每晚請嚟唔同嘅好友擔任嘉賓。不過嚟到第7場嘅呢一位嘉賓，真係要留翻俾華仔親自介紹啦。事關冇人比佢描述得更加貼切啊！好多人都中意佢把聲，但係唔係好中意佢嘅樣，所以我就話俾佢聽，其實佢同我一樣，都係一個靚仔嚟嘅。希望你哋能夠一陣間我介紹嘅時候，用你嘅掌聲話俾佢聽，我呢句説話並唔係講大話。無論你睇到啲乜嘢，希望你嘅掌聲震撼人。不敢相信，不想知道，心中的愛始終是話，心中的愛始終是謎。大家咪睇 Hanjin 唱歌嗰陣表現咁淡定，查實佢呢晚嘅心情都不知幾咁緊張啊！事關 Hanjin 係華仔嘅超級 fans 嚟㗎，所以當佢一講嘢就即時露出馬腳，掠晒嚟咁啊！啲朋友咧知道咧，我會上台做啲嘉賓嘅時候咧，佢哋咧話有啲嘢一定要同你講㗎。啲女親戚朋友咧就話：華哥你好靚仔啊！點解咧可以咁多年都咁 fit 咧，咁型咁靚仔？你講慢啲啊！你講唔明嘅真係唔係唔好意思，啲女親戚朋友就問華哥：你好靚仔啊！點解可以咁多年都咁 fit、咁型、咁靚仔咧？跟住咧，啲男親戚朋友咧就話：華哥，你陪住我哋成長，我哋希望你永遠活躍幕前。我咧就覺得樂壇咧，係需要大哥嘅。你又咁勤力，又咁友善，對身邊嘅人又咁關心，你係我哋嘅好榜樣、好偶像。多謝你。正如 Hanjin 話齋，華仔真係香港人嘅偶像嚟㗎，所以就連丁氏伉儷、丁志高同埋楊千嬅都拍住拖嚟捧場。無論華仔唱快歌，抑或 Hanjin 唱慢歌，佢哋都一樣睇得咁投入啊！當你見到天上星，我有心。好多 fans 見到華仔劉德華都可能會同佢講：我細個就好中意你噶啦。不過貴為萬人迷嘅華仔同樣都有自己嘅兒時偶像。嚟到第8場嘅演唱會，華仔就請嚟賈思樂擔任表演嘉賓啦。今日咧，我希望可以介紹一下，因為其實呢個30年嘅演唱會就係講一講我回憶，由我細個一路咁慢慢成長。你其實佔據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位置。Thank you。今日希望你可以將我以前嘅一種年輕嘅感覺睇翻晒翻嚟。OK， 好冇 ？OK， 希望大家俾啲掌聲。Thank you。當你見到當年往事，你又會如何？可有輕輕稱讚？呢晚歌唱，華仔嘅好友都有去到捧場，好似有朱玲玲同老公羅康瑞、莫文蔚、梁詠琪等。而同華仔相識多年嘅葉倩文，更為好友上台獻唱，擔任呢晚嘅第2位嘉賓。喺 encore 部分，沙莉同睡衣 look 嘅華仔又跳又唱，為大家帶嚟驚喜啊！華仔嘅抱抱，相信唔少 fans 都想要，但係呢晚佢竟然俾沙莉拒絕啊！哦，你好濕啊！你好濕啊 ！sorry， 我可唔可以講下嘢俾佢唞下好唔好？佢着睡衣好靚仔㗎，近睇。我媽咪喺屋企問：係，這個劉德華唱歌，我們怎麼不可以看啊？前幾日有個男仔話你好靚仔喎，點解咁靚仔可以保持咁多年？等我嚟摸下。
係好實嘅。不過我好開心，你知唔知啊？似唔似佢大我3日㗎？似可，我似年輕啲可，多謝。我喺呢度咧，好開心可以做佢嘅嘉賓。我想話俾你聽，我識咗華仔好多年，咁啊，我覺得佢係非常之好人，唔止一個好嘅歌手，一個好演嘅表演者，同埋一個好嘅演員，但係一個好人，一個好男人，又靚仔不得了。所以我喺呢度咧，多謝你哋可以俾呢個靚仔，咁啊，你繼續恭喜你咁多場 show， 多謝。多謝，我唔敢攬你咩，家姐。好，攬下啦，俾大家開心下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眼淚可以有好多種，有開心，有唔開心，有感動，有感觸。而劉德華喺演唱會上流嘅，應該都係開心嘅眼淚。事關每逢唱起迎唱我的歌嗰陣，華仔梗係會忍唔住眼濕濕，流下男兒淚㗎。每一次唱呢個歌，我都會有嗰種感覺，但係我一個開心，因為我真係可以同大家走咗一段咁長嘅日子。當我喊得好犀利嘅時候，我翻到去酒店，我喺電話收到個 SMS， 跟住落嚟，我請呢位嘉賓就係第一個人 send SMS 俾我，佢話俾我聽，你應該值得開心。佢安慰咗我，我好多謝佢，亦都希望你哋而家用你嘅掌聲幫我一齊多謝佢哋。阿生 ，Thank you。今日咧真係好開心，因為佢兩位咧真係我睇住佢入行啦。咁啊中間咧我哋都見到有好多同我一樣啊，有高高低低啊。咁但係喺佢身邊嘅朋友就好似你哋咁，永遠都咁支持我，亦都希望你哋好似支持我咁支持佢兩位。華仔嘅演唱會嘉賓基本上個個都係唱明星呢首歌，但係 Twins 嚟到噃，梗係要唱插班生甲，動作很溜滑。人生無是非，我細細聲講給你，我坐你隔離，像對魔公仔報喜。來操場遊戲，我共你一起，明日志願要牽手去做風紀。插班生甲，動作很溜滑，我真是好奇。插班生甲，一直人氣高企。呢晚除咗有 Twins 喺 Encore 嘅睡衣派對部分，華仔又揾嚟 At17 做嘉賓，齊齊又唱又跳啊！擔任華仔嘅歌唱嘉賓 Alan 同二汶都相當之開心，可以同佢分享入行30年嘅喜悅。好多謝華仔請我哋第一次嚟做佢嘅嘉賓，多謝你俾到咁多嘅能量我哋，多謝你同我哋分享你哋嘅觀眾。其實香港樂壇咧係需要唔同嘅身段，同埋有好多唔同嘅音樂出現。你哋兩位嘅音樂，我自己好抱歉，因為咧大家請過我2次，我都冇機會可以去到你哋嘅演唱會。下次我一定嚟。好唔好？繼續做。尋晚華仔嘅演唱會請嚟2對嘉賓，第一對就係近日重新合體嘅 Twins， 一出現佢哋就忍唔住同華仔抱抱，因為佢哋仲有秘密身份。佢兩位曾經係我哋歌迷會嘅成員，歌迷會喺邊度啊？係啊，仍然都係㗎。係啊，我哋唔係㗎，我哋榮譽會員嚟㗎。你哋而家好少參加活動啦，係嘛？唔係啊，我哋今日特登講嚟參加活動㗎。我哋原先喺新城嗰度做緊頒獎禮。哎呀，我哋仲幫你攞獎。我有冇攞獎啊？有啊！身為華仔 fans 嘅 Twins 亦都有心情嘅説話要同在場嘅姊妹講。其實30年呢個日子係好值得我哋慶祝同埋開心。希望咧今晚我哋可以同你哋同埋佢一齊分享呢一份喜悅。動作很溜滑，我真是好奇，插班生甲，一直人氣高企。
至於第二對嘉賓就係 At 17啦，佢哋同華仔一齊 rock 爆紅館，華仔仲玩到瞓晒地添。華仔揾呢一對嘉賓，原來係有特別意思嘅。我請佢哋嚟嘅時候咧，佢問我點解，咁我話俾你聽，其實我都係17歲入行，我以為你哋真係17歲入行，原來你哋唔係㗎。唔係，咁我咪請錯咗。緊要啦，錯有錯著啊嘛，都嚟。咁我哋又有首 At 17，你又有首17歲。係咯。多謝你俾到咁多嘅能量我哋，多謝你同我哋分享你哋嘅觀眾。其實香港樂壇咧係需要唔同嘅新血，同埋有好多唔同嘅音樂出現。你哋兩位嘅音樂，我自己好抱歉，因為咧大家請過我2次，我都冇機會可以去到你哋嘅演唱會。下次我一定嚟。好唔好？繼續做。係，希望12000觀眾。